好，咁而家我哋繼續講啦。咁如果用直接法去計嗰個經營活動現金流咧，咁首先第一個我哋就擺嗰個咩，從客戶收現金啦，係咪？第二個就係話係咪就係話我哋扣貨嘅俾現金嘅數啊？咁我哋扣貨俾現金數個金額就係唔記得咗，就係27,250，唔該，就係呢個數啦，就係27,250，得唔得？就係呢個數。好啦，第三個我哋就擺個乜嘢咧？就係擺我哋支付現金費用嘅金額，即係現金，即係用現金支付費用嗰個金額。咁睇翻我哋嘅題目入邊咧，我哋支付現金嗰個費用咧，後邊佢係咪寫咗支付其他營業費用啊？支付其他營業費用呢一個，因為我睇翻入邊睇翻個題目嗰度咧，佢有嗰個設備嗰個係剛才講到投資活動啦，跟住就借款又係融資活動啦，現金股息、利息費用嗰啲我哋唔擺落去住嘅，我哋就擺支付其他嗰個營業費用，就14,400,000蚊嘅，支付其他營業費用14,400,000蚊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咧，我哋計個小計先，因為未完成嘅，仲未完成。因為我哋仲有兩個數要放，一個就係我哋嘅現金股息，唔係，sorry，我哋俾嘅現金利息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俾嘅現金利得稅。咁呢度好似冇稅係咪啊？冇稅，咁就得現金股息嘅啫。我哋叫已付利息費用。咁我哋嗱一般嚟講咧，等我先，等我寫埋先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仲有個已付利得稅嘅。不過呢題冇稅啊嘛，係咪啊？冇稅我哋就冇理佢啦。冇稅咧，你就唔使特登咧話啊，我就寫出嚟零咁樣就唔使噶啦，可以唔使寫出嚟嘅。我寫出嚟咧係純粹俾大家望一望嘅啫，要啲放埋落去嘅。大家冇嘛，冇就冇理佢啦。咁已付利息費用就係11,700。好啦，咁計咗呢個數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知道我哋嘅經營活動嘅現金流好清楚，係咪正數啊？咁呢個我哋咪叫做經營活動淨金流入，就咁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經營活動嘅淨現金流入，個數啱唔啱咧？我答唔到你，因為知我又冇計算法可以計，所以我唔知暫時個數啱唔啱啊。不過我希望係啱啦，得唔得？暫時都有冇問題。咁再落嚟咧，我哋就到下邊就投資活動啦喎。下邊嗰個咧，後邊我哋就開始計嗰個投資活動嘅現金流啦。咁投資活動嘅現金流，我哋望一望就發現，等陣先，望一望我哋發現咧有一個一個啫喎，咁啊簡單好多啦，咁啊得一個啫，咁就係嗰個叫做，sorry，係嗰個叫做購入設備47,250，咁即係話咧，即係我哋嘅投資活動，投資活動淨現金流出喎，淨現金流出就係就咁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經營活動嘅，唔係，我哋嘅投資活動嘅淨現金流出就咁多啦。OK，咁冇其他嘢啦，係得呢幾樣嘢嘅啫。咁跟住又到融資活動啦，真係好辛苦啊！融資活動嘅現金流，咁融資活動如果冇記錯，好似最少有兩樣啦，係咪啊？第一個就係
短期嘅應付票據啦，跟住就俾股息，跟住就唔好啦，兩個就係短期應付票據67500，咁第二個就係我哋嗰個叫做支付現金股息，已付現金股息36000蚊，好少啫。咁呢個數我哋一計一計出嚟，係咪我哋知道正數喎？咁就係咪融資活動嘅淨現金流入啊？就咁啦，得唔得？咁未完噶啦，未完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純粹唔係有我哋有經營活動，有投資活動，有融資活動啦。最後我哋將三個總數加埋，三個總數啊，加埋157500，係咪就係我哋今年嘅嗰個叫做本年淨現金流入，係咪啊？本年嘅淨現金流入，咁今年我淨現金流入，如果我加翻年初嗰個現金金額，係咪理論上應該等於我期末嗰個現金金額啊？所以我加翻，我 copy and paste 啊，期初現金餘額係幾錢咧？54000，係啦，呢個就係關鍵時刻啦，多謝先。咁到最後好似唔啱喎，係咪？好，236250，我有冇算錯咧？好啦，咁你見到原來咧係個題目漏咗個數，就係個利息收入嘅，咁你就擺翻已收利息收入24750蚊，係咪？咁加翻咧，咁就應該啱噶啦。嗯，咁就啱啦。OK，咁成個現金流量表咧，大約就咁樣計出嚟噶啦，就咁樣做啦。成個現金流量表就係咁樣，好完整、好公正咁樣做完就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就咁樣放啦。啊，個題目我讀少咗個數，咁啊，其實我剛才逼都逼到24350出嚟嘅，只不過唔知呢個咩數嚟嘅啫，係咪啊？好，啊，我年份寫錯咗。咁呢個比較簡單，唔係太難啦。咁之後嚟一個，嗯嗯，我哋睇一睇第一題先，比較長啲。第一題咧就可以用直接法，亦都可以用間接法嘅。咁啊，我哋大家分享下第一題嘅經驗先嚇。咁第一題佢講咩咧？第一題佢就講現金流量表嘅，有個資產負債表先啦。咁呢個資產負債表咧，
咁轉頭咧，我資產負債表，唔係我資產負債表咧，轉頭就會同大家做嗰個間接法同埋直接法一齊做噶啦。咁佢咧，你見到呢間公司咧，就右手邊咧就係2011年，左手邊就係2012年嘅。咁你就會見到有一堆資產負債表嘅數。咁另外咧，跟住之後咧就下邊咧就有個損益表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咁我哋整咗之後咧。佢美國佢整咗個表俾我哋之後咧，我哋知道有損益表、有現金流量表，我哋就可以兩個方法都用噶啦。咁佢有咩咧？宣告並發放股息18,000蚊。咁即係佢話俾你聽，我派咗18,000蚊股息啊！即係直接啲講，我俾咗18,000蚊股息，就即係大家唔使有懸念啦，俾咗就俾咗噶啦。跟住，等陣先，呢個係屬於咩活動啊？唔知冇錯。跟住話咧，本期咧用2萬蚊出售呢個設備，原始嘅成本咧係3萬蚊，當時嘅帳面價值係2萬。咁呢部機器我賣出去嘅時候賺咗錢啦，係啦，冇賺冇蝕係咪？冇賺冇蝕啦。今年嘅折舊費用咧就係22,000蚊嘅，包含咗喺嗰個銷售費用入邊。咁即係簡單啲講白啲，銷售費用入邊係咪有至少有2萬幾啊？2萬2係一個非現金費用啦。跟住銷貨同埋購貨就用些數嚟做嘅。咁新增設備咧，用現金買咗14,000蚊嘅設備啦，同埋用，嗯我可以用間接法做咩？佢直接又叫我直接發是但啦，你冇所謂啦。咁佢咁樣講我就咁樣聽啦嚇，唔計啦。佢咁樣講我咁樣聽啦。咁當然我兩個都會做晒嘅，蘇得我哋可以對對兩個數啱唔啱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做現金流量表啦，又咁啊，睇住先啊。我最中意咧就係 copy and paste 嘅，第一個 copy and paste 呢個唔用住，我直接發先。就咁啦，得唔得？我直接發先啦，最簡單，我哋用咗直接發先。咁直接發嗰度咧，咁啊，等我陣。好，我哋就用直接發做咗先啦。咁直接發我哋本身主要咧就有，講咗先，等我擺個陣先啊，你多多陣先。
我哋就會用現金收現，跟住就以付嗰個利得稅。咁你叫我爆晒啲位先嘅，我將全部執好晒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個，我哋從客戶收嘅現金，咁我哋幾多錢咧？我哋暫時唔知，但我哋係咪知道佢會有個賒銷啊？基本上佢全部都係賒銷。咁換言之，如果賒銷係咪到年底、年初年底總會有啲人爭我錢啊？啱唔啱啊？咁我哋究竟收咗幾啲現金咧？我哋就逐樣逐樣去睇啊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睇一睇喺嗱，因為而家我哋咪做2012年啊。咁我哋做二零一二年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如果要計一計2012年我收咗幾多現金，第一樣嘢我係咪要考慮翻究竟舊年有冇人爭我錢係嘛？舊年有冇人爭我錢啊？有，我睇邊度咧？係咪睇翻資產負債表，睇翻佢嗰個應收賬？舊年係咪有人爭我2萬8啊？啱唔啱？好啦，我就放落去先，你等我陣啦，就係呢個位放翻年初嘅應收賬，呢個做出晒。呢個應收賬佢咪爭我2萬8，係咪咁啊？年初應收賬，咁我諗年初應收賬就係2萬8，咁今年我賣咗幾多貨啊？48萬，即係今年48萬咯，係咯，48萬。本年嘅銷貨就係你用到啲48萬，咁即係換言之，如果啊，我講如果啫，如果個客，如果啲客啊生生性性，理論上我今年係咪應該會收到50萬零8千蚊現金啊？如果啲客生生性性啊，得唔得？即係話年初佢爭我2萬8，今年我賣咗48萬貨俾佢，係咪我應該可以收到50萬零8千嘅貨啊？咁但係永遠咧，世事到最後係咪總會有人拖下你數啊？佢拖你幾多咧？去到年底嘅時候，佢拖你幾多錢數啊？佢拖你剩翻4萬蚊，係嘛？咁啊，期末嘅應收賬，好啦，咁就即係話成筆我就得到個數46,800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從客戶嗰度收到嘅現金，係咪？因為年初人哋爭我2萬8，跟住我今年我就賣咗48萬貨，總數我應該收50萬零8千嘅。咁但係到最後就發現咧，總有繼續有人拖我4萬蚊，所以我實收咪收46,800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從客戶身上攞到嘅現金，就係呢個數啦，得唔得？暫時冇睇呢個46,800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係咪就要攞究竟我哋找咗幾多數係咪啊？佢冇講啊，美容佢冇講我哋買貨買咗幾錢喎？係啦，不如你幫我計一計扣貨幾錢好唔好啊？佢嘅銷貨成本36萬，咁但係扣貨幾多咧？不如你幫我計。好啦，我哋睇睇究竟個數係幾多啊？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有冇期初存貨啊？有，期初存貨金額係咪7萬蚊啊？所以包括7萬蚊啦。有冇扣貨金額啊？冇，我哋而家就要計扣貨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冇理佢住啦。期末存貨有冇啊？期末存貨有，係咪7萬6啊？咁減翻7萬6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期初存貨加埋扣貨減翻期末存貨，我哋嘅銷貨成本係36萬，係咪？啱唔啱？得唔得？咁如果我哋將所有數倒翻轉嚟計，我哋咪就計到個扣貨啊？啱唔啱？咁我哋將倒翻轉嚟計啦。咁36萬加翻呢個7萬6，43萬6啦。咁啊減翻個嗰個期初存貨嘅
呢個減，咁你咪得到我哋個扣貨36萬6咯，係咪？我哋係可以用呢一倒轉方法計翻個扣貨出嚟嘅。不過呢個扣貨等唔等於我哋俾咗現金出去啊？又唔等於喎，因為我哋扣貨唔係全部俾現金，我哋有賒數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人哋可以拖我數，我都可以拖人哋數嘅啫，係咪啊？如果咁樣講啊，咁就非常之有趣啦。我哋年初嘅應付賬係幾錢啊？我哋睇翻我哋年底有冇爭人錢啊？即係舊年年底，即係今年年初有喎，我有偷人哋數，我偷人哋幾多咧？我就欠人哋6萬6，係咪啊？我哋年初嘅時候欠人哋6萬6，咁今年我哋扣咗幾錢啊？就36萬6，剛才我哋計咗啦，係咪啊？就36萬6。咁最後咁啊，理論上如果我舊年我即係好似我爭信用卡咁樣，如果我舊年爭人哋六萬六，今年我碌多36萬6，咁理論上我一找卡數咪成筆43萬要找晒佢啊？呢個好正常啊！舊年爭人六萬六，今年再爭人哋36萬6，咁我總共爭人哋43萬幾啊？咁正常我應該要找晒嘅，不過我到最後係咪又留啲尾喺度啊？留啲數冇找嘅，留幾多咧？就係留咗5萬2都好噶啦，冇留咁多，留少咗噶啦。咁即係話今年我實際上找出去嘅現金係咪38萬啊？得唔得？咁即係話我哋購入商品支付嘅現金金額咧係負38萬，未完嘅喎，仲有其他嘢喎。跟住係咪仲有支付嗰個？通常我叫咧現金費用嘅，支付現金費用。咁現金費用嗰度咧，咁我哋睇睇我哋損益表究竟有啲乜嘢費用啊？咁喺損益表入邊，我哋咪有兩個費用啊？第一個就係銷售，第二個咪就管理費用啊。佢哋兩個係咪加埋6萬8？得唔得？咁問題就喺呢度啦。究竟6萬8入邊有幾多係現金，有幾多唔係現金咧？咁我點樣知道咧？我如果就咁憑呢個數字睇，我哋可能未必估到。咁但係至少我哋知道6萬8入邊係咪有2萬2係嗰個叫做折舊啊？咁折舊我哋唔應該計落去嘅。咁如果6萬8減翻幾多啊？減翻2萬2嘅折舊，係咪應該等於4萬6啊？得唔得？幫我打一陣，4萬6，你肯定我哋全部俾晒現金，啱啦。你哋識得睇嗰個資產負債表。如果我哋有費用要俾未俾，要俾但又未俾嘅時候，係資產負債表多咗個乜嘢啊？應付費用。咁如果我哋有啲費用係俾咗但係未用嘅，係資產負債表有個乜嘢啊？預付費用。呢兩樣嘢有冇啊？冇。咁即係呢個4萬6俾晒啦，係咪？咁即係話我哋咧現金費用咧4萬6全部俾晒嘅。好啦，去到呢度，大家有冇問題先？去到呢度，咁之後咧就仲有兩個數嘅，一個咧就係簡單啲利息費用先。咁利息費用，我哋今年咧佢有損益表入邊係咪有個4000蚊嘅利息費用啊？4000蚊。咁問題又喺呢度啦，4000蚊究竟我俾晒啊，定抑或係又拖下，或者俾啲唔俾啲咁樣啊？我哋點解咁肯定俾晒咧？冇錯，係咪冇一個叫應付利息啊？因為如果我哋有啲利息費用係未俾嘅，例如話可能4000蚊俾我哋淨係俾咗一半，咁理論上係咪都應該會有一半，即係2000蚊嘅應付利息啊？但係之後負債表個負債入邊係咪咩都冇啊？如果咩負債即係咩同利息有關嘅負債都冇，咁即係換言之，呢4000蚊利息我哋全部俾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已付利息費用就係4000蚊嘅。好，下一個你試下幫我計一計嗰個利得稅